一個新手10點朝頭早出圖，晏晝3點出廣告，夜晚有第一張單。我哋嘅能力呢，真係單日出單嘅，朝頭早揀產品，晏晝做網站，夜晚跑廣告，凌晨已經有錢收㗎啦。OK，你諗下，我哋學生都做到，何況我哋由頭到尾呢，我都建議大家揀一件產品，one product 去 scale 呢係最簡單最快。你當好似拍拖咁啦。如果你係同3個男仔拍拖，你可能搞好耐都唔知你中意邊個，但係你逐個去 figure out 咧，咁你就好容易咧就知道咗你係想揀邊個男仔啦。咁簡單去講一講啦，每件產品咧都有競爭對手嘅。嗱，有 Uber 啦，有 Fly Taxi 有的士。咁對唔代表香港就完咧？唔係嘅，競爭對手永遠有，但係每一件產品，同一個價錢都好，可以有唔同嘅角度切入點，可以有唔同嘅客戶，同一件產品唔同價錢，已經係完全唔同競爭對手。如果你覺得用運動鞋墊咧冇問題嘅，但係記住，我喺我啲課程系統裏面都有講啦，唔好揀一啲太多有尺寸嘅產品，最好係 one size fits all。用呢度 OK 嗱，第一樣嘢咧，我哋有 product recommendation， 又好快大致上 go over 揀產品嘅速度，好唔好啊？OK，第一樣嘢我呢個叫做我當係 female new customers middle income。OK， 拉呢個我哋叫做 ICP， 我當呢度 I don't know into cats maybe I don't know generate AI profile，so 呢個就係我哋嘅 ICP。記住呢個 ICP 唔係最好嘅，成本價幾多錢？43，即係幾多錢啊？648， 6蚊。Analyze your product。Boom! It's going to tell you everything about 你呢件產品應唔應該做，係寫高分嘅。但係我哋呢度再行一樣嘢就叫 confirmation， 因為頭先係可能攞網上嘅資料啦，包括 cloud data 又好啦，包括 Google Trends 就好啦。但係呢度又加多咗一個 framework，就係加前面咧係冇加到話一定要幾多錢嘅。呢度咧我就開始加幾多錢嘅嘢啦。OK， 例如 high emotional appeal for pet owners，memory foam removable washing。嗱，呢度已經係你嘅廣告角度嘅，其實到時會 feed 埋落去做廣告嘅。但係咧 high shipping cost due to volumetric weight，OK，extremely saturated market 好難入去嘅。From Amazon 同 big box retail 打唔入嘅。OK， 仲係 expensive to drop by air。Suggested retail price estimated margin perceived value。我係咪揾電子產品唔好？嗱，電子產品唔係唔好嘅，只不過咧，你哋要知道咧，寄外國嘅時候咧，電子產品咧係有 limitation 嘅，咁唔代表唔做得，係咪？咁只不過睇下你做第一做邊個國家啦，嗰個國家或者嗰個運 shipping 方式有冇令到你嘅電子產品特別難做啦？一件產品同一個價錢都好，可以有唔同嘅角度切入點，可以有唔同嘅客戶，同一件產品唔同價錢，已經係完全唔同競爭對手。你諗下，一件 T-shirt 200蚊同500蚊，係咪已經唔同啦？咁所以會影響你嘅客戶，同一件產品都係可以。咁我哋呢樣嘢叫講包裝，咁所以唔使擔心嘅。咁都話啦。嗱 Frank Sir 曾經講過，英文唔叻咪做香港、台灣、亞洲咯，學識玩法之後咪晒外國咯，大家加油！嗱，真係嘅，所以有好多 flexibility 嘅，得唔得？總之你出到單就得啦，你賺到錢就得啦。其實香港咧，你個電商咧賺10零萬、20萬、30萬咧，真係唔難嘅，得唔得 ？OK，how to increase conversion？ 點樣做轉化同 how to increase CTA 兩件事嚟嘅 ？OK， 記住呢件產品係唔一定每個網站咁樣做嘅，但係呢一個係我哋之前幫學生做嘅一個我覺得最基本嘅 standard 去做網站。第一呢個咪 CTA 咯，第一版清晰字眼、清晰 content、清晰 font text、清晰 CTA、清晰網上呢都係用 AI 做啊，見到產品清晰。OK。Second part， 見到尺寸，見到擺上 model。佢嘅網站咧係唔夠 CTA 噶，香港整嘅網站都唔夠強嘅做 online。OK， 跟住啦 ，show 到件產品啦，好清晰啦，放大產品啦，幾時用啦，用途啦，場景啦，係咪 ？OK， 然後實際用途啦，視頻啦，得唔得？跟住你可以撳落去產品，一陣間再睇啦。碌落去 30 days money guarantee 50 women compare before and after consistent color。Before and after, you get to see how it works against CTA. Okay, you're asking me CTA and websites. Turn it on, smooth your hair, travel and go. What's the good things? What's your photos? What's the trending? What's the testimonials? What's the stories? Done. Okay, this is a very simple website that we're doing.
做 CTA 啦，8分啊10分啦，唔使我同你講，係咪好正啊？你好過你嘥個 one on one，跟住我同你講個網站有咩用啊？係咪？記住嗱，所有人啊，我都同緊 Jenny 同我哋團隊講，please 唔好再私下 message 我哋，please 用 group，因為咧，如果你哋用 group 咧，我哋先有機會加到助教俾佢哋，亦都助教先睇到問題嘅。嗱，記住啊，你唔好以為我唔睇你啲信息啊，我哋每個星期1至5，我都會叫啲助手碌下個 group 俾我睇嘅，發生緊咩事 ？OK，如果跟得唔好，唔該，我係會見到嘅。咁除咗呢樣嘢咧，一個好好嘅消息咧，就係我哋咧嚟緊會有2個助教 ，OK，就係已經1年跑緊100萬嘅數啦，去幫你哋一啲 technical 嘅嘢。咁呢個我哋慢慢安排緊嘅，亦都有機會安排一個另類嘅 Q&A 俾你哋多啲 Q&A 啦，可能亦都安排多一個 one on one 要睇狀況，OK？好多學生咧，即係出咗單，我哋係真係唔知嘅，咁所以我希望咧知道點解咧。第一，鼓勵大家；第二，俾我知道我可以點樣繼續幫你。我睇下可唔可以再加啲助教幫你由15張單去到30張單，30張單去到100張單，好唔好啊？個 function 雖然我哋課程一開始叫你填紙，但我哋而家真係 Flow update 咗好多，攞晒所有網上數據，慳咗你好多嘅時間。咁所以咧，呢個真係我哋 develop 出嚟，而唔係特登 develop 出嚟去收你哋錢嘅，真係唔係嘅。OK， 而我俾個少少嘅嘢你睇下，我哋真係有 AI usage。你哋真係用緊我哋啲 credits 㗎，得唔得？唔係假嘅，我哋都要俾錢嘅。OK， 唔係講笑嘅。呢個做咩？同你講你個網站做成點，有啲乜嘢可以 tune，尤其是大家啲學生仔咧，可能做到5至10張單。上次你 crawl 緊 backend， 我哋成個網站去睇，我哋用緊好多嘅 credits， 同埋好多嘅 crawl， 好多嘅系統喺後面嘅 workflow 去同你 scan， 唔單止將我哋嘅 framework 同你個網站去 double check， 見唔見到啊 ？Evidence。呢度係會自己去睇晒成個網站，勁唔勁先？你睇下我哋個 app 可以碌到你成個網站啊！有幾人覺得正㗎？你見到啦 ，fake social proof， 我哋 social proof 唔夠好啦 ，inconsistent numbers 啦，得唔得？呢個我哋要執啦。How to fix 啊？點樣去做啦？係咪可以 install Shopify apps like Judge Me and Yotpo？ 叫你停啦，唔好再做啦。Remove the scrolling，create 3D static icon。想知邊度整 real screenshot？It shows you this。OK， 想知邊度有問題 ？View screenshot，it shows you this。Is this crazy？ 轉產品轉咗3次，我好鼓勵大家同學仔啊，做網站係一頭好煙，用咗 Flow 同其他工具，亦幫咗不少。多謝你，唔使擔心。嗱，呢個咧就 Gigi 啦，唔係我講噶，用咗5個月，轉咗3次，但係總之佢肯繼續去做咧，就一定會成功。記住，出第一張單咧係最興奮嘅。OK， 嗱，成件事好 amazing 係嘛 ？Gigi 第一張單記住個叮一聲咧，唔使我播俾你聽啊，你自己睇嗰張，你自己聽，你自己做到，比我做到咧係更加之即係有感受嘅，同埋型嘅呢件事得唔得？咁所以咧當你做咗第一張單，你就會做到第二張單，做到第二張單就做到5張單，由5張單去10張單，你自己 tune 一 tune。我見到好多學生靠毅力就出到單嘅啦，而家我發現越嚟越多係40歲以上出單 ，crazy。OK， 外國係10幾歲，呢度係40幾歲出到單，得唔得？所以記住，唔係我做到幾多，唔係我有幾叻，係你有幾叻，你做到我先至真係教到你，因為識做電商同教到你咧係2件事嚟嘅，得唔得？創業咧係你哋自己嘅，你哋攞到幾多咧係你哋嘅，我係可以有幫助。雖然我媽咪以前成日都講個工人咧唔係請俾你，即係話咩咧？其實學識自己嘅能力咧，先至係你自己嘅。咁所以 anyways 我哋係會輔助你，我哋會扶持你，我哋會帶住你。但係好多嘢咧靠自己，你自己盤生意，你自己摸索。記住，我見到好多學生靠毅力就出到單嘅啦。而家我發現越嚟越多係40歲以上出單。多謝你哋，希望越嚟越多人出到單。記住，我哋呢度由0去到每個月300萬一個月，都係我哋嘅學生，所以咧，其實我哋 community 咧係非常之勁，我亦都非常之感恩同開心有你哋喺度。